咁最貴嘅話咧，大約700-8千蚊都試過。喺呢個年代，其實好多人都唔會留舊嘅嘢，俾公仔第二次生命，我哋會覺得好有意義咯。救命啊！呢位病人就嚟唔得啦，唔係我有事，係陪咗小編20幾年嘅公仔。不過經過呢對還原靚手，佢終於重生啦。原來一直只係歲月摧殘咗佢。呢度係精品店，同時都係公仔診所。本身只係做零售生意，但係對公仔外觀零舍有執着嘅佢，就自學咗唔同方法將公仔變靚，學到連朋友都會揾佢幫手，越整越好。最後索性幫埋客人做修復。其實如果最平細隻嘅公仔咧，大約200-300蚊左右啦。咁最貴嘅話咧，700-8千蚊都試過。我哋會拆開公仔啦，將棉花拎出嚟，然之後咧就內外再做清潔，蒸汽啦、浸洗啦，有啲發毛啊，甚至乎嘅污漬咧，我哋都要特別去處理。如果有需要嘅話咧，再入翻啲新棉花落去咯。咁芝芝嗰幾粒斑啦，同埋呢個白色呢個眼淚都係後期我哋再補翻，將佢補翻有嘅。呢隻蒙芝芝都差唔多30年啦。修復通常要用1至2星期嘅時間，複雜嘅話甚至1-2個